我過去影喎。喂，過影咩？過踩喎。哇！到底係邊個唔關心邊個唔好嘅？又係邊個製造呢種困難嘅局面？我哋咧係好知道熱嘅，我哋又喺個街頭嗰度曬。我哋而家咧希望從啲水俾裏邊嗰啲被上級有一個勞連法嘅防協嘅高層分派佢哋用背者、背對記者、背對市民、背對嘅居民嘅保安人員。我哋又係有水船緊喺裏邊啊！我哋而家防協該停止虐待自己嘅職員，關心唔係走埋嚟擺個姿態，教訓側邊啲居民，然之後係咁以虛偽地問國中九嗰邊影啦。嗰度啊，影咗陣走啦，叫好悶。中九邊啊？係中隻。我防協嘅同事可唔可以咧？一係你哋自己攞水俾你啲同事，一係你俾你啲同事要我哋啲水。你哋係咪覺得佢好焗？我哋而家都覺得佢好焗。